粉絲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正樂。咁呢個係《極速快感》嘅第2集。咁咧頭先我跑嗰個獵豹㗎啦。咁咧我哋而家咧就會咧有BMW 嘅224。咁我而家先換車先。我今次唔揸賽事，我而家先試咗呢架開篷嘅先，就駕駛佢啦今次。側邊仲有架福特嘅，下次再用。撳錯掣添又，撳錯掣太呢度收鞋葉啊！而家嚟，大家出發。而家試下少林點先，然後睇下有冇第一人稱，第一人稱第一。都係兩人車嚟嘅，冇頭先嗰個獵豹快，但係性能都係幾好嘅。我覺得玩呢個我嚟玩熱力追擊好啲咯，覺得。要阻你。兩層但係你側邊開唔知邊格就咩嚟㗎？你嗰個布加迪威龍定係科尼賽克啊？哇！好佢嘅咁，我同你拼啊！好你咁喺度，俾我捉到個哨牌人咧，好你個小子喺呢度，布加迪威龍嚟㗎，布加迪威龍嚟㗎，人咧？等陣先，我睇下地圖。我想去釣魚，要12級嘅。即係我熱力追擊就喺呢度俾人追啊！我最快220、230嚟㗎。等陣先，我哋落車睇下。可以租車喎！我租車撞你，咁頭先仲咁囂張。Hello， 我呢個正嘅。呢架唔係幾好控制喎大車。我玩咗咁耐未揸過大車。呢個可以載車喎。喂，坐唔坐車啊？哇！喺我哋飛車啊！飛走。想唔想落車？你試下揸大車啦，而家繼續揸。睇佢點過。你開車得㗎？我而家叫佢上車，我睇你上咗嚟，我而家再幫你開埋呢個。OK 啦，而家專業唔送啦會。冇位你，我先走啦。專業運貨員。喂，冇扣安全帶。碌走咗。冇扣安全帶，唔好上我火車啊！好驚喎！等陣嗰架又跌落嚟。漂移。好驚，嗰架會唔會跌落嚟㗎？唔會嘅，絕對唔會。
綠鳥，個名叫綠鳥。OK，目的第二度，完成未啊？目的第二度嘅話，嗯。好啦，各位粉絲拜拜。拜拜。